網上面流傳好多改變運氣嘅方法，今日我就要試下將所有方法用喺我身上面，睇下有冇變得好運。為咗測試呢啲方法有冇提升到我嘅運氣，今次我就用一番上嚟睇下，究竟我有冇變得好運，可唔可以一抽入運呢？變好運嘅方法，旅行轉運啊！去海邊嗌出你嘅願望。我想講原來都幾難㗎喎，咁多人喺側邊呢，原來係會怕醜㗎喎。變幸運嘅代價係咁高啊！3、2、1， 2026年變得超幸運。OK， 嚟啊，加油，俾啲勇氣，你得㗎。2026年變得超幸運。有冇錄到？有。去神社參拜。我哋已經參拜完成啦，咁咧我仲買咗呢一個願望成真御守。咁我嘅願望咧就係希望可以好運啲，咁所以我呢家將佢帶上身。OK， 運氣 up， 好，我哋出發去抽一番相啦。好，睇下今期有咩先。海賊王啦 ，Pokemon 啦，呢一個係 Donkey Kong， 冇乜興趣喎呢個，唔知咩嚟。唔知咩嚟，唔知咩嚟啊驚！誒呢一個有少少興趣，不過好多都俾人抽晒啦已經。賽馬娘冇乜興，點算呢？有興趣嗰啲都俾人抽晒添。佢呢度會展示晒所有嘅獎品出嚟嘅。我哋不如試下抽呢個 One Piece 嘅未來島，睇下會唔會抽到呢個小朋友。小朋友仲有一飛嘅，我哋計一計條數先，1、2、3、4、5、6、7、8、9、10、12。嗱，換言之咧，個機率係1/12嘅，12中1，挑戰我嘅運氣。好，購入券，我哋先買一飛先，一發一運，唔該。好尷尬，救命！依個 OK， 手震添，中唔中啊 ？This one，thank you。Add 2 more， 11中2啦，今次係呢個同埋面 ，OK 呢兩個 ，thank you， 好緊張啊，嚟啦，手震添，H， 仲有一飛，11中2，中咗 G 同 H 啊，都好嘅，叫做未有重複咯。但係我哋唔係想要呢樣嘢，我哋要 F 相啊。OK， 我哋呢家成手獎品啊，唔想包最尾個相啊，你明唔明啊？最尾嗰嚿嘢好大嚿啊，但係我覺得我要做好包 last one 相嘅準備，因為呢幾個方法好似唔係幾 work。呢張彈咗出嚟啊，就呢張啦。求下你中，我唔想佢行咁多次，我求下你中。F。So sorry。佢同我 sorry， 但係我 sorry 佢係真啊，係咁叫佢行嚟行去。擺低個袋先，卸裝備。OK。Oh my god！ 死啦！個運氣冇變好喎。我哋得返5飛咋，我倒出嚟揀先。呢個漏咗喺度，有一個漏咗喺個盒入邊，我哋就揀呢個啦。中 F， 唔該 F。Yes！ Thank you， 太好啦！算唔算好運呢？好似唔係最好運喎，但係冇一擊即中喎。好多嘢有，我哋嚟睇下，我哋抽到啲咩先？我哋總共抽咗7抽，換言之即係8763，6300 yen，around 6300 yen 咧，我係790 yen 嘅。Anyway， 我哋呢度咧有2個 I 相啦，中咗3條毛巾 H 相 ，OK 嘅，我覺得毛巾可以用，所以冇問題。咁然後咧中咗呢一個G 相，其實我唔知佢咩嚟嘅，但係佢要抽嘅呢個都。嗱，咁佢上面咧有好多角色啦，我最希望就係抽到喬巴或者抽到山治嘅，其他就唔係話特別想要，多謝。好，然後咧就我哋嘅 F 相啦，終於抽到啦。頭先係12抽抽咗7抽先中嘅，因為我試過之前喺台灣抽一番相咧。係最尾10抽，然後真係最尾嗰抽先中我哋想要嘅嘢咯。其實運氣差抽唔到你想要嘅一番賞獎品唔緊要嘅，因為我哋有樂淘一番 App。樂淘一番其實係全日本最大嘅轉運公司樂一番旗下嘅專業代購平台，集合咗大量嘅日本網購平台，例如 Mercari、Anime、進學屋等等嘅網站，提供一站式嘅代購服務。而且樂淘一番嘅母公司樂一番都係 Mercari 嘅官方合作夥伴，所以大家可以完全放心地安心購物。本來今次去日本嘅時候呢，我係想揾一啲我的英雄學院相關嘅一番賞去抽嘅。
但係發現完全揾唔到。不過唔緊要，好彩我直接去咗樂淘一番嘅平台度揾我想要嘅一番賞獎品，我連抽都唔使抽，直接就可以擁有啦。好，咁我哋而家就同大家一齊開箱，睇下我今次買咗嘅一番賞獎品。好多 bubble 紙。好，總共係有2份嘅。呢個包裝嘅保護性非常之強，好多 bubble 紙。其實個操作都幾簡單嘅。當時我係直接 search 我想要嘅一番賞獎品啦，咁就揀啱我想要嘅嘢呢，就落單俾錢就 OK 啦。咁然後就等佢到貨。咁呢一份咧應該就係 All Might 嘅薯片袋啊！我自己覺得樂淘一番最好嘅功能就係你可以加錢俾佢一個影相嘅功能 ，check 一 check 入邊有冇貨不對版啊！咁當時我買完呢一個 All Might 薯片袋嘅衣相之後咧，我就加錢要咗呢一個拍照功能啊，等佢幫我 check 清楚咧入邊嘅細件咧係咪齊全，先至幫我收貨嘅。係啦，咁呢個咧就係本身賣家幫我包裝咗嘅 bubble 紙啦，但係平台咧都有另外再幫我喺個盒入邊包咗好厚嘅 bubble 紙去保護嗰啲 figure 盒嘅。我相信大家有玩開 figure 嘅都知道，最貴嘅唔係入邊嗰隻嘢，而係個盒㗎啦。咁所以咧，保護個盒咧其實好重要嘅。呢個係我真心推薦嘅，嗰個保護措施做得非常之好。咁最後咧都俾一個少少嘅福利大家，如果最近大家都會喺 Mercari 度買嘢嘅話咧，都可以試下用樂淘一番 app， 再用埋我嘅優惠券同歌券嘅話咧，就可以有85折嘅優惠啦。咁優惠券嘅詳情咧，我會擺喺呢度嘅，大家有興趣就停低睇一睇啦，或者去我嘅 description box 都可以見到嘅。OK，anyway，我哋呢家睇下入邊係做咩先。嗱，我最想咧，應該話我最唔想咧係抽中女仔嘅，所以唔好出女仔俾我嚇，任何一個女仔都唔好出啊！係咪好想知入邊係咩？我哋唔抽呢個住，我哋抽咗呢個先。咩色㗎？係殺波喎，其實唔錯喎。文哥中意殺波，送俾佢。好，嚟啦，開啦。點啊？雖然我已經跟足晒網上嘅方法去做，但係都做唔到一抽入運啊！冇辦法啦，我決定要用多幾個方法，令到我自己嘅運氣變得更好。仲有一個可以變得好運嘅方法就係曬太陽。為咗第2次嘅一番賞，我哋已經做足準備㗎啦。今次一定要一抽即中。最後一個方法咧，就係將5張大紙放入銀包，咁就會帶嚟好運㗎啦。咁依家咧就要抽呢個家庭教師月光，佢咧得返9個獎嘅啫。所以咧係9中1嘅機會，我哋想中呢個 B 賞，但係其實佢啲筆袋咧都 OK 嘅，我都覺得唔差嘅，所以其實係9中3。好啦，我哋試下佢。哇，咁樣都冇到。我哋攞2飛先啦，我哋試抽2個先，去排隊。哇！人哋中咗。OK，two times。你抽我俾你抽啦。好，It's two， 勁中雲雀，唔該。C 中咗咯喎！真係㗎？係啊。C 係咩啊？唔記得咗添。定係 B 啊？我係 B 啊。B 先係雲雀啊！CAE。唔係雲雀啊，好似袋啫。係啊，係個筆袋。OK。哦 ，Thank you。C，OK。好，我哋咧。因為剩翻7飛啫，所以我哋決定包埋個底佢。但係我哋都會照抽，睇下我嘅運氣係去到邊度啊！好，我試下呢個先。第3飛 C， 第4飛嚟啦 D， 唔中，第4飛唔中，第5唔係啩？第6，哦，第6個先中。OK， 好，剩低嗰啲都係細獎嚟㗎，開埋先。我哋已經開晒出嚟啦。好啦，我哋係會攞晒呢個格仔入邊嘅獎㗎。我哋啱啱抽完一番賞，雖然我哋係包咗剩低嘅9張啦，但係咧，我哋頭2飛嘅時候係抽中咗一個 C 獎嘅。後尾我哋再買嘅時候係去到第6抽先至中雲雀嘅。9抽第6抽先中嚟講，認命啦，係運氣差㗎啦，收隊。咁咧頭先我哋係包咗剩低嘅獎啦，所以我哋仲有4個 E 賞同埋2個 D 賞嘅。抽立牌先啊！抽立牌先，真係唔好立牌正啲，抽金章先，我都覺得立牌正啲，抽金章先。係有個卡套嘅。
喂，呢個係咪光啊？有啲似光喎，你哋睇先，係咩啊？喂，係光同埋 reborn 喎，哇好得意啊，超可愛啊，細細粒咁樣樣，幾好幾好。第一個不錯，第二個好似都係一樣喎，係咩啊？玉字男守護者可以接受嘅呢個，唔錯嘅都係，雖然我冇話特別中意，係咩？三本。Yamamoto， 得第一抽係我想要嘅嘢喎。好，我哋種埋鞋啊，唔該。種個鞋就即刻成件事翻晒嚟。紫色係咪鞋啊？係咩啊？雲雀啊！嚇，勁中雲雀喎！耶！好，我哋呢家開埋呢兩個立牌，我會許願呢個雲雀或者係10代嘅，因為可以同兩隻公仔湊齊一套，好似型啲。白色頭髮嘅喎，睇咗。寫咩名啊？唔係喎，喂，個鞋啊，6套鞋啊！好似你都中意嘅喎。可以係勁中10代啊！係，哇，好厚喎呢個。點解好似呢個有2層咁嘅？哦，唔係，因為佢有個牌。雲雀啊！ Hibari，噔，哇，都幾好運喎！我哋可以齊到一 set。但係唯一唔好嘅抽唔到10代嘅立牌咯。不過抽唔到唔緊要。抽唔到你想要嘅一番賞獎品咧，就可以用我哋嘅樂淘一番 app 啦。多謝樂淘一番。咁今日嘅影片咧就去到呢度啦。如果大家近排都會喺 Mercari 度買嘢嘅話咧，就記得用我嘅優惠券喺樂淘一番度試下購物啦。樂淘一番嘅資料同埋優惠券嘅詳情咧已經放咗喺資訊欄嗰度噶啦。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就去睇一睇啦。如果大家都中意睇呢條片嘅話，就記得要 like 同埋訂閱我嘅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Instagram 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喺呢度我仲要好多謝我嘅會員，排名有分先後，名單如下 ：Lemonade、Paypier、圓、范太歲、Miracle、小傑、從而有了吃、WeChow、Pan 321、Elfin、Ongo The Best、Jasper、Hysteric、Crystar、Tem 0314、3454 RSC、You Are Fallen、ZGRT 小白、文波、Justin 天仔、Jimmy、Big T、X Ultra、Harry Cole、子由、細 wing、CYH、喬喬、West Cereal、莎莎、大眼仔、ABBC、你好2.0同埋 Harry 2K 啊！多謝各位會員一直以嚟嘅支持啊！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